佢係一個城市嘅。我可以想象，但係我都唔知，即係啲咩。總之係吸引咗好多，其實好多流浪者咧，其實咧基本上咧都係有吸毒嗰、個習慣喺惡習喺入邊嘅。咁啊，你個 complex care housing 咧就仲大鑊啲，咁係流浪漢有埋其他嗰啲 complication，即係其他啲病，譬如講吸毒啦，加埋例如就係精神病。咁其實咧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咧，本來咧好似你話 Hastings 咁樣咧，佢係集中喺嗰一帶，冇錯，嗰個問題咧，嗰度咧係好大。但係而家咧，BC 省政府咧，佢係搞呢個咁樣嘅 supportive housing 同埋 complex care housing 咧，佢係去到各區都去起呢啲咁樣嘅 housing，俾呢啲咁樣嘅人。咁就本來咧係集中喺一個地方嗰啲人咧，依家咧散到去咧四圍都係，哇！真係其實 BC 省如果係吸毒同埋流浪咧，個條件係咁好啊，生活條件又咁好，係嘛？第二啲地方嗰啲人個個都嚟啦。其實咧呢一個咧 housing 咧係一個好失敗嘅項目，佢不特止冇幫助到解決流浪者同埋嗰個吸毒嗰個問題，調翻轉頭咧，佢係將嗰個流浪者同埋嗰個露宿者同埋嗰個毒品嘅問題咧，擴散去BC 省所有嘅地區，呢一個先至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仲有佢入邊嗰個營運嗰度咧，政府係唔參與營運嘅，佢係俾一啲所謂嗰啲非牟利機構去營運。咁嗰度咧已經係醜聞百出，例如最近響素里北有一個好大嘅叫做 supportive housing 嗰度咧，有一個住響嗰度嘅住客啦，咁我當時相信咧都係因為流浪或者係有吸毒住響嗰個入邊咧，死咗11日，死咗11日先被發現啊！政府咧即係咧響呢啲咁嘅劣跡斑斑嘅管理問題上咧，竟然咧係完全係冇網管㗎喎！哇！你而家政府 BC 省政府啊，佢仲要係2023年定24年咧，係為咗去推呢啲咁樣嘅 supportive housing 咧，佢就通過咗一條叫 Bill 44號法案，就係如果 BC housing 咧係去起一啲社會性房屋嘅説話咧，係可以係唔需要經過公聽會，唔需要經過附近居民嘅同意，佢係直頭咧就係咧，你城市你個市政府咧只可以係喺嗰個土地用途嗰度咧去批核。咁樣一嚟咧，其實咧係非常之獨裁，即係變咗好獨裁啊！我都真係諗唔到咧，加拿大咧點解會係可以係通過一啲咁樣嘅法律嘅？即係話咧，你附近受影響嘅居民咧，完全冇聲出，完全冇聲出，仲要係咧，即係好偷偷雞咁樣係進行。我咧最近咧，我就係為咗呢一個項目咧，我係去咗大溫地區，差唔多5個咧，嗰啲舊有嘅已經係存在緊嘅呢啲咁樣嘅 supportive housing 嘅地方咧，去訪問周邊嘅商戶同埋住客。同埋嗰啲嗰啲鄰居社區，佢哋咧有啲就係知道，哇嗱嗰度咧係有間毒品屋，大部分咧佢哋係竟然就係唔知道咧係政府咧喺佢哋嗰度咧起咗個建築物咧入邊咧係住咗啲咁樣嘅人，佢哋咧淨係話俾我聽，係啊，我哋呢幾年咧唔知點解係多咗好多流浪漢，又多咗好多吸毒嘅。嗰啲生意咧就係減少啦，因為嗰啲咁嘅流浪漢同埋嗰啲吸毒嗰啲咧，好多時咧喺佢哋嘅社區，甚至喺佢呢個門口鋪頭門口嗰度咧吸毒啲針筒啊嗱，我係有去嗰啲附近嗰啲草叢入邊咧去揾啦，哇揾到好多嗰啲吸毒嗰啲咁樣嘅用完嗰啲咁嘅工具，真係好鬼核突，好鬼污糟，好鬼邋遢。附近嗰啲居民咧，我話俾佢哋聽，喂，其實係政府幾年前咧起咗呢啲咁樣嘅所謂嘅
品屋，佢哋非常之憤怒，非常之憤怒。佢話有冇搞錯啊？政府喺度搞啲咁樣嘅嘢咧，我哋都唔知，我哋都冇諮詢過，因為點解咧？嗰個44號法案係唔需要經過公聽會嘅。咁市個層面嗰度咧，佢哋政府係 BC Housing， 即係嗰個省政府嗰個住屋嗰個部門咧，佢哋買咗塊地，只不過係佢係去申請嗰個土地更改用途，譬如咁講，只可以係起獨立屋嘅，咁啊佢咪起多個公寓式嘅多個單位嘅，咁啊佢哋淨係去做呢啲咁樣嘅審批。你市入邊咧根本係冇乜權利咧係把關，仲要越嚟越離譜咧。而家咧佢係 BC 省政府咧係為咗去推行呢啲咁樣嘅所謂獨品屋計劃咧，佢係綁架埋嗰啲低收入家庭嗰啲住屋計劃，即係話咧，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嘅項目，我哋嗰個附近嗰度要起嗰個項目咧，260個單位入邊咧，200個單位咧係俾低收入家庭嚟住嘅，呢啲冇問題係嘛？呢啲係入邊咧有好多咧單親家庭係老人失去子女嘅老人家，但係咧另外嗰60個咧係呢啲咁樣嘅所謂嘅獨品屋。其實咧呢啲咧真係好鬼蠱惑，與民為敵啊！即係佢係騎劫埋呢啲咁樣嘅，即係蝦呢啲咁樣嘅低收入家庭咧，係冇乜選擇咧，係夾硬係逼佢哋咧係同一啲危險性嘅人物咧一齊住，真係好離譜，真係好離譜。我好坦白講，就算喺香港啊，都唔會有呢啲咁樣嘅事情發生啦，係咪啊？政府一啲幾唔受歡迎嘅項目啊，佢都會有個公聽會做下樣啦。呢度而家佢係立埋法，連公聽會都冇，真係咧仲衰過咧，真係咧，即係嗰啲我都費事講，大家都明，真係離譜啊，真係離譜。所以我哋而家咧係群起反對，好似 Richmond 一模一樣咁樣嘅 story 啫嘛。咁我想問下，而家你哋嗰邊嗰個，即係我見你有幾個組織一齊聯合宣佈啦，會有啲聯署啦。而家個聯署有幾多人，同埋即係你哋而家即係希望市議會可以做到啲乜嘢，或者你係咪想 call off 呢個 project 啊？定還是譬如而家後續你哋仲有啲咩做緊？又或者譬如我哋嘅觀眾，如果都有喺 South Surrey，但係唔知呢件事嘅，佢哋可以要參與嘅話，佢哋有啲咩嘢可以做到咧？其實咧，而家咧，我哋咧係經過2次，其實加埋今朝咧係3次嘅示威之後咧，其實咧，我覺得咧就係咧，素里市政府咧都唔係好想呢啲咁樣嘅項目搞過嚟嘅，但係佢哋得個土地用途審批權啫嘛，所以咧，我係希望咧，我哋大溫地區啊，唔好講呢度啊，即係唔好講南素里呢度啊，大溫地區，如果你唔想係有獨品屋，第二日係起響你周圍嗰個即係個 neighborhood 嗰度咧，你都應該過嚟咧係撐我哋。真係呢啲項目咧，一定要撐到去省政府嗰度咧，勒令佢去停止呢啲咁樣嘅項目先至得嘅嚇。咁啊，我哋咧下個禮拜一咧就係咧會響素里市政府即係 Surrey City Hall 嗰度咧係舉行一個1000人抗議大會。我哋南素里咧真係好坦白講啊，勢單力弱，好多係退休老人，好多係細路哥。我希望大溫地區所有呢啲咁樣嘅反對政府獨裁嘅，甚至係搞呢啲咁樣嘅毒品屋嘅政策嘅朋友咧，都過嚟咧係撐我哋，即係撐翻你哋自己啊！係啦，咁啊唔好意思，因為我頭先斷咗線嘅，不過就係應該觀眾冇問題嘅。咁啊聽到 Wallace，咁頭先係我都有睇翻 YouTube，我好彩有字幕啊，你 YouTube 我睇到你講乜嘢。咁啊係啦，嗱即係最緊要係撐得翻自己啦，即係自己都要撐自己啦。咁啊都係嗰句啦，可能你會有啲人話，唉，咁你總要有地方起噶嘛，你總要有地方收容佢哋。即係我就係話，其實個市譬如嗱加拿大咧，其實真係冇嘢大，地大。其實你加拿大地大到你係咪可以規劃到一個 area？但係當然啦，有啲人就會話你咁係咪即係標籤佢哋啊？將佢擺去嗰度嗰啲偏遠位置。但係個問題係你見到嘅就係
我唔知啊，即係你其實你就算擺喺安省啦，你擺一個嚟亞省啦，你嘅人口結構亦都唔係淨係得香港人，唔係淨係得華人啦。其實呢一類嘅支援性房屋咧，你其實即係你各成一話要喺啲住宅旁邊度起咧，大家都會有同一個疑問出嚟。咁其實即係都反映咗喺個社會上面，其實對呢樣嘢其實，尤其是我覺得近呢2年咧，加拿大嘅治安係差咗噶嘛。咁你其實亦都會衍生到，即係譬如你嗱，阿 Wingo 都試過，我哋以前舊公司喺，即係我哋個公司舊地址喺Downtown Hastings 附近。咁我哋都試過，即係泊嘅車已經喺停車場入邊噶啦，有蓋多層停車場。阿 Wingo 都試過俾人爆玻璃，撻咗入邊幾支燈，跟住就。我哋講笑，我講笑咁講，我哋應該落翻 Hastings 揾得翻嘅，真心。佢喺拎出嚟賣啊嘛，係啊，因為佢你如果嗱，即係嗱，有啲人就好怕呢樣嘢，而係唔去接觸呢樣嘢。我本人咧係唔怕呢樣嘢，我會睇下呢樣嘢，我係自己會行入 Hastings，係真係用對腳行，唔係揸車入去。我由對腳行入去，我行過無數咁多次去睇佢哋。我見到佢哋嗰種生活模式的而且確，其實佢係咪真係需要咁近個市中心咧？其實未必㗎喎。其實佢哋搖來搖去、蒲來蒲去，都係嗰幾個好重要嘅地方嘅啫。其實咧，我覺得咧就係咧，政府係咪都抌咁多錢起呢啲咁樣所謂嘅獨等屋或者 affordable housing 㗎啦？係咪啊？係。其實咧係好重要一樣嘢，呢啲咁樣嘅人咧已經係失去咗自己照顧自己嘅能力。同意。照顧佢哋咧就好應該嘅。咁咧，不如咧就係揾一個遠離社區嘅地方，揾一個集中嘅地方。我哋係咪都出咗咁多錢啦？不如咧喺嗰度咧。係成立一個咧叫做咧係俾佢哋生活嘅地方，入邊咧係包括咧係一啲醫療設施，同埋咧幫助佢哋戒毒，甚至咧係幫佢哋咧康復、重新融入社會嘅一啲咁樣嘅項目。呢啲先至係可以係解決到根本嘅問題啊嘛，而唔係將呢啲咁樣嘅問題咧係散播去其他嘅社區入邊，到時毒販又嚟嗱，吸毒者嚟嘅説話咧，毒販又會嚟。咁咧就附近嗰啲小朋友、年青人嘅説話咧，亦都係好容易咧係受到影響。係啊，即係話商業俾又會慢慢死晒，嗰個社會嘅損失咧係好大好大嘅。即係衰啲講句，唔好話叫你啲細路仔吸毒啊，叫你啲細路仔俾20蚊你幫我運毒去入去俾嗰班人啊！你大把呢啲啦，係咪先？即係因為真係有呢個喺多倫多，佢哋嗰啲管理好差，自出自入啊。係嘅，咁即係你咩人出入咧？嗱，我自己咧喺我喺溫哥華咧曾經幫過一間藥房係做一個派藥嘅工作嘅，我直頭係要上門派嘅，即係唔係就咁擺低個包裹喺門口嗰啲嚟嘅，係要即係指定嘅藥物拎俾佢。咁我其實喺 Hastings 一帶咧，有好多呢一類嘅 supportive housing 啊，或者可能 affordable housing 啊。其實咧，我每次入到去嘅感覺咧就係、你好奇怪㗎，都係好似一啲被社會邊緣咗嘅人，唔係淨係吸毒嘅喎，即係譬如講緊老人家啦。殘疾人士啦，可能智障人士啦，即係我唔知嘅應該用咩形容詞啦，好似講咩都唔啱啊。總之即係有呢一類人喺入邊度住，然後我入邊嗰種感覺咧，每個人出入都好冇希望，因為咧佢一行出嚟就係一個大城市，出邊啲人就身光頸靚可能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餐飲啊，有好多附近嘅嘢，因為其實你唐人街係變化得好緊要噶嘛。唐人街其實喺本地有啲人專係攞嚟做 fine dine 啊，譬如最好食嗰間華埠燒臘，其實都喺唐人街噶嘛。即係其實個複雜性好高嘅。咁然後我揸住架車喺嗰啲橫街窄巷度送啦，我直頭係要入去嘅，我直頭係要入去。雖然佢門口都叫做有道閘，但正如 Wallace 所講，即係形同虛設嘅，其實係即係譬如我要送藥，我目標梗係要衝入去啦，係咪先？咁你有道閘鎖咗喎，咁譬如我要送204咁樣啦，204冇人聽喎，咁但係我一定要去到，因為佢個信箱喺入邊嘅，咁我一定要入去。
你其實驚唔驚？驚我就唔驚嘅，因為嗱，講真，我係一個40幾歲嘅成年人，即係我叫有手有腳行得走得，即係我又自問覺得加拿大又未到話真係會攞啲空嘅針筒吉嚟啊！以後會唔會我唔敢講嚇，而家起碼就唔想咯。發生過幾單嘅無啦啦其實有幾單嘅我都知道，我都知道有幾單，即係但係就好少數啦，即係我唔可以話即係就一定代表全部都會。咁我行入去，你問我驚唔驚咧？驚我就唔算好驚嘅，亦都好老實講，我試過同佢哋同 lift 添，因為係講緊8、9層嗰啲嚟㗎，即係每層可能有20個單位嗰類啦，8、9層嗰啲，你一齊同一架 lift 㗎嘛。咁其實即係我自問咧就其實佢仲縮過我嘅，佢啲眼神。咁但係當然啦，佢越閃縮咧，我又開始反而又怯怯地喎。即係原本正常咁，你加拿大係咪先見面咪打下招呼 ，hello，how do you do 嘅啫，係咪先？我做嘢啫嘛，大哥。咁跟住之後佢就佢樣我都唔知係醒定迷，即係好似黑社會嗰句對白咁，好想問佢，你知唔知而家日頭定夜晚啊咁樣？即係我好想咁樣問佢。跟住之後佢自己佢就頹啦開始。但我同呢仲有個婆婆嘅喎，咁我婆婆又即係又神志係清醒嘅婆婆啦，唔係話好連着，唔係話老到喐唔到嗰啲嚟嘅，行動健全嘅。即係佢又望住嗰個人，佢自己我覺得嗰個婆婆仲擔心過我。咁佢咪好驚啦，日日咪響因為咧佢哋已經係日日住喺一個恐慌之中啊嘛。因為咧係啦，有啲係唔吸毒噶嘛，但係佢哋迫於無奈咧，係要同呢啲冇吸毒嘅，同埋咧精神上係有可能係已經係有問題嘅人咧，係同住嘅。唔係，所以就係話佢哋會即係，我覺得佢哋一夾埋，即係你頭先都有講啦，呢種 project 其實有啲係 for 即係好似香港廉租屋咁。後成嘅，可能俾啲單親媽咪係啦。咁其實但係廉租屋你都唔俾你吸毒噶嘛，你吸毒都係拉噶嘛，香港你都係會拉去喜靈洲戒毒所噶嘛。即係但係呢度就唔係啊嘛。咁但係當然啦，因為即係你哋嗰邊始終都係BCNDP 啦，NDP 嗰個角色，其實佢哋對毒品嗰個寬鬆度係不嬲係最鬆嘅，其實就係即係比起我諗比起安省啊，比起我哋嗰個非刑事化咧係失敗嘅計劃啊，佢承認咗，佢承認咗係失敗咗。會唔失敗啫？你睇到係失敗噶嘛？你邊有得話帶4 gram 就非刑事化？你即係鼓勵大家帶出街，跟住鼓勵喺後巷吸，鼓勵你唔喺注射屋度吸，跟住你死鳩埋，咁你邊個負責任啫？咁你政府咪又加大政府壓力啫嘛？所以我由頭到尾都話個根本嗰個問題，即係個根本問題點樣解決？但係即係當然啦，似乎卑詩省，我覺得係有少少冇乜能力解決，即係冇乜好改革性嘅方向，由個根治性嘅問題。而家反而就因為沈關鍵一句話，溫哥華唔願意孭晒所有嘢，我要其他城市都去孭。咁但係而家反而就令到唔同嘅城市有反彈嘅情況出現啦。所以但係嗰個人口冇變噶嘛。甚至乎係更多噶嘛，咁可以點咧咁樣？咁呢個都係值得大家深究。咁嗱，你哋有下一步行動啦。啊，咁跟住之後，想問下，若然真係反對無效，咁點算咧？反對無效咪繼續反對咯。即係呢度係一個民主自由嘅社會啊嘛。我哋通過呢啲行動咧，亦都要反埋嗰個44號法案咁樣嘅獨裁法案啊嘛。扼殺咗我哋嘅權利即係自由發表權利，同埋我哋嘅作為加拿大嘅公民咧，有啲嘢咧，我哋係應該有權利係 say no 噶嘛，係咪啊？你冇理由係你係政府整埋啲法律出嚟咧，原來咧係叫做要扼殺我哋公民嘅權利嘅。咁如果係咁樣嘅，係即係逼到我哋點啊？係嘛？即係會立法嚟係限制一啲守法交稅嘅公民，呢啲係咩世界啊？倒退民主嘅倒退啊！呢啲係咁啊嗱，希望你哋可以即係爭取到你哋想要嘅嘢啦。咁嚟緊後續行動，會唔會嘗試同政府溝通啊？即係除咗其實喺城市嗰個素里市嗰邊咧，係即係佢哋都唔係好想佢哋嘅態度係嘛？咁我希望咧係素里市政府嗰度咧，
就完全否決咗佢哋呢個咁樣嘅土地更改用途嘅申請啦。咁如果係唔得嘅説話咧，其實咧我就諗住咧就係聯合而家所有受影響全省所有受影響嘅居民齊齊去向省政府去示威抗議。其實真係可以考慮下聯合埋其他，譬如列治文啊、Burnaby 啊，甚至乎溫哥華，其實佢哋都有呢個情況面對過㗎嘛。即係其實係可以聯合一齊，跟住俾省政府知道你哋嘅聲音㗎喎。係啊，我而家其實已經係聯絡咗列治文 Richmond 嗰邊嗰個反毒品屋嘅發起人幾個發起人，咁佢哋已經係給予我哋咧係好大嘅支持㗎啦。咁但係咧即係呢幾日咧，我都聽到咧 Kelowna 嗰度啦，都係有呢啲咁樣嘅反對聲音啦。北溫嗰度咧都有啦。咁我就會用啲時間咧係去聯絡佢哋，睇下佢哋需唔需要支援，同埋咧我希望咧係聯合一個即係比較大嘅聲音咧，係即係推翻政府呢啲咁樣嘅所謂佢哋聲稱係成功嘅實驗計劃。哇！大佬啊，揾我哋嚟做實驗，真係話俾我哋聽成功啊！調翻轉頭爆咗咁多醜聞出嚟。即係呢啲咁樣嘅嘢咧，即係無話可説。咁我哋係諗住係做呢樣嘢。其實加在列治文嘅 admin 咧都係喺線上嘅，咁啊佢都可以加入嚟參與。係你好 ，Hello admin。係啊，其實同阿 Wallace 都傾咗啲時間，但係我覺得 Surrey 今次有啲癲咧，係有少少唔同上次 Richmond。佢今次揀呢個 supportive housing 嘅選址咧，係間學校隔離嘅啫。啲僆仔係每日要喺嗰度經過翻學，同埋佢唔即係嗰笪草地就係啦嘛，嗰笪草地就係間學校。吸毒都唔係最大鑊啊，佢係會擺啲重度、中重度嘅精神病者喺度。咁即係坦白講，你唔會擺啲咁危險嘅設施啊嘛。即係大家成日都講嚟講去就話對個社區環境有影響。你而家我覺得佢直情係對啲小朋友直接有威脅。係啊，馬路對面咧，仲要係一個圖書館。我哋南素里唯一一個政府嘅圖書館咧，基本上咧好多小朋友，包括我嘅小朋友咧，都成要去嗰個圖書館。馬路對面啫喎，嗰條馬路咧係即係可以係咁行過去就得㗎咯喎，唔係話即係嗰啲中間分開嗰啲咁樣嘅大馬路喎。附近咧大概咧都有接近10間嘅 daycare， 即係嗰啲托兒所啊。我明。係啊，最近嗰間咧係離開好近嘅啫，即係行都唔使5分鐘，唔使10分鐘就到嘅。嗰啲托兒所附近咧，差唔多有成6000，有啲學校咧，即係好多學校咧，有6000幾個學校。嗰個項目嘅背後咧係一個好多小朋友玩嘅公園嚟嘅。真係好離譜啊！即係我發覺咧，係即係 BC 省政府搞呢個項目咧，其實我而家想話咧係即係要追究埋咧係嗰個可行性報告嗰個撰寫人啊，佢究竟有冇過嚟睇過㗎？即係咁樣嘅地方都可以係揀嘅，即係我好坦白講係可以係點講咧？即係好似響銅鑼灣或者係邊度係比較即係相似少少咧，就係即係最好嘅一個地方，最多人出入嘅地方咧，擺一個咁樣嘅所謂嘅毒品屋喺度，真係離晒大譜。係因為咧，我覺得佢哋需要即係俾呢啲入住嘅人士咧，即係都要交通方便啊。所以咧，上次列治文咧，即係 admin 你都記得啦。嗰個選址咧都係好近咧 SkyTrain 站。我其實喺我屋企隔離。哦，喺你屋企隔離添。OK。我隔離單位係可以望到嘅，如果起得成嘅話。係啊，所以咧，佢哋政府咧嘅選址咧，通常都係會揀一啲咧交通非常之方便嘅地方。係啊，我覺得我都 send 咗張圖俾阿 Ringo 啊，我覺得有啲好笑咧，去諮詢嘅過程咪有張類似 questionnaire 嘅，佢入邊咧冇得話你聽完個佢哋個簡介會之後咧，佢哋
全部都係想你傾向究竟係支唔支持起，支持起，你冇得反對嘅喎。即係頭先我見阿 Wallace 咧，有啲暗示我都唔怕講啦。喂，衰過香港啲民建聯喎，民建聯做同民政處做嗰啲假諮詢都冇佢哋咁核突喎。我要揾一揾翻你 send 俾我份嘢先，因為我唔係好。我打個感嘆號俾你 WhatsApp。好啊，你我覺得真係好俾我佢哋。你 send 多次俾我。係啦，咁啊，因為我就唔係好見，我淨係見到啲 press 比較即係。喂，你講到話喺阿 Sam 學校隔離咧，我係請講。冇嘢啊 ，hi，你翻嚟啦。係啊，翻咗嚟㗎啦，我聽到㗎。我都諗唔到咧，加拿大咧，即係而家嗰個施政咧係倒退到咧，要好似我哋香港咁樣咧，即係出嚟行街先得嘅啫。OK，我揾到嗰份嘢啦。我諗起頭先阿 Wallace 咁講，睇翻個，我諗起以前香港80年代嘅安安幼稚園啊，元州街，即係電影《癲佬正傳》嘅原型啊，係嘛？係。佢揸住把刀有殺冇賠，一位精神病人衝入一間幼稚園度，令到6死44傷嘅一單社會事件。真係呢個，即係你講。有時啲嘢即係唔係話必然會發生，而係就係話會唔會即係唔應該將嗰種潛在危險嘅嘢擺埋一齊。即係你如果將譬如中重度精神病人同一班小朋友擺埋一齊，其實係真係其實我覺得係唔係太恰當嘅。社會係需要共融，但其實做人係要有啲邊界感嘅。嗰種邊界感即係你如果太過無視佢咧，到時釀成咗悲劇嘅話，先至嚟檢討同後悔就即係實在係已經係太遲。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啦。即係我唔係話一定要咁講緊安幼稚園都幾十年前嘅事㗎啦。即係其實有啲係但係即係啱啱頭先係即係而家嘅同意啊，有啲你講唔係阿 Sam 比較窒啊。我依家睇翻咧，依家係啊嗱，我睇翻依家登出嚟呢份嘢真係好離譜喎！你嘅意見係點啊？更加支持啊，少啲支持咧，定係一樣咧？佢話冇一個 option 係唔支持嘅喎，好大鑊喎！呢個。咁我先講話咪衰過民建聯咯，因為以前我唔知大家咧有冇喺香港咧收過，或者可能你香港做過啲業主立案法庭、業主委員會咧，你附近地有啲地皮改劃咧，民政處會發份嘢俾個業主組織嘅，或者如果你係啲村屋直接發俾佢，佢會問你係支持反對，有冇其他意見？喂，我未見過你係多啲支持、少啲支持定一樣支持，真係衰過民建聯喎！真係坦白講。可唔可以隔離寫我唔支持咧？用手寫，即係其實好得喎。呢個係好明顯係 online 嘅嘢嚟喎。你點樣手寫？有冇一個 option 俾你打入去先？cap 個圖 send 個 email 過，我唔該你開。係咯，個選項俾我，開多個選項，即係唔啱數得唔得啊？即係你諗下，好似我開投票咁啊！就算嗱，我認為個人真係講緊喺我屋企附近，我相信都真係好大部分人都唔 OK，我都要開個選項就係可以啊！有咩問題係咪？我真係有9% 嘅人揀噶嘛？係咪先？真正嘅社會嘅民意，你應該要有多個方向噶嘛？唔係淨係話我唔支持我。支持同埋我冇咁支持，咁你唔得噶嘛，大佬，即係唔係即係係邊個？即係樣你都唔做啊？係，我想睇下你頭先嗰個統計咧，嗰8% 嗰啲人咧，可以啊 ，OK 啊，可以喺我附近係咪啊？係啊，佢咁嘅意思。你有冇去過呢啲咁樣嘅地方咧？即係佢哋有冇去過呢啲咁樣嘅地方？我又覺得你唔係。我覺得你唔係認真嘅，通常投票咧，永遠都會有啲人係咁，同埋有啲人頭先有啲觀眾都留言㗎，冇問題啊！我都唔係我嘅個物業，即係我租嘅啫嘛。你最好樓價跌添咁樣，咁我覺得有時唔係淨係睇樓價跌㗎。你嗱，即係所以點解我哋要接通阿 Wallace 入嚟講？我哋由頭到尾都冇，由頭到尾係嗰個成個即係聽唔到啊 Sam 你講咩？由頭到尾乜嘢啊？啱窒咗，聽唔到你講咩？由頭到尾。咩由頭到尾？你係講完由頭到尾，我跟住係聽唔到你講咩啦。你再講多次。我上一句係咩？我唔知啊。